财富投资速度是至性关键，买卖港股美股操作简易，现金孖展账户一键切换，港币、美金、人民币灵活调度，系统优化，界面清晰，全新升级版富亨通，助你落盘快、狠、准。有富亨通，投资路上倍轻松。富昌在线，步步领先。Hello， 各位早晨，大家都可以留言啦，一阵间会答问题嘅。咁寻日咧，美股系连续第二个交易日下跌啦。咁咧，因为之前都有反弹翻啲啦，咁啊之后就反弹咗，算系两三日啦，两三日咁样，跟住又再开始跌翻嘅。寻晚再明显啲嘅，因为前一日咧，即系譬如系寻晚系十月六啦，咁前一日就十月五星期一嘅时候咧，反而咧就系、是。先低後高，其實尾盤是高翻啲，雖然最後收都係收啲。咁啊，尋晚個情況咧就有啲唔同啦，就變咗係一個嘅陰燭啦，就先高後低嘅，咁就更加之差嘅情況。先高後低咧，其實就即係蛋糕就有沽壓啦。咁三大指數就全線係收跌啦，道指跌 1.1% 啦，咁啊 S&P 500跌 1.02%， 納指跌 0.6%。啊，尋晚嚟講咧，納指跌得再少啲添，咁但係都係。先後的問題啦，整體上就因為整個大市咧都仲係一個偏軟的格局啊，咁就尋日都係收跌啦。呢度咧就睇到納指嘅走勢都係向下嘅，而咧咁當然個因素係啲咩咧？就梗係十年期嘅美國國債孳息率，應該係成個美國嘅國債收益率咧都係攀升翻。呢、這個尋日已經講緊嘅啦，咁就係咧最新咧就星期四嘅話咧，十年期嘅美國國債收益咧就係升一個基點咁去到3.7%啦，尋晚咁啊，今日咧最新去到3.832%啊，咁咧另外係。更加敏感嘅，對利率前景更加敏感嘅，兩年期國債收益率就係升兩個基點，升到去 4.14%。咁而家咧市場等緊嘅數據咧就係有星期五啦，即係今晚啦就公布嘅九月嘅非農就業數據啦。咁啊，就業數據當然亦都好。會影響大家對美聯儲加息嘅預期啦，咁不過都係一樣啦，你又好少單一次咧，突然間有啲咩好爆發嘅數據嘅，咁咧正常情況下咧，美聯儲亦都唔會話啊，我哋今次數據突然間喂啲就業好就業麻麻地，我哋唔加嘅嘛，咁其實就好少，因為單一次有好大嘅一個。影響啦，咁就因為所以點解啲人成日鬧佢哋滯後啊遲啊，因為佢哋真係。你起碼一連串，然後長少少時期嘅一個問題，咁佢先會去做啦。咁就呢、這個都係啦，即係十年期呢、這個十年期嘅美債收益率啦。咁咧就早幾日咧，咪喺高位度回翻啲嘅，去到4嗰度落翻嚟，曾經去到3.5嘅嘛。咁啊，跟住都彈翻，都係。一如以往的講法啦，你見到咧殺落嚟的時候，無論你是看過呢個美匯啦、美匯指數啦，定睇過債息，定睇過市都係嘅。咁中間咧就呢、這個係十年期的美債孳息率嗰個走勢啦。咁中間咧就會係有一啲炒作，就炒啊，我哋嚟緊咧就有機會啊，幾時幾時咁？一般就係講出年啦，咁啊出年上半年都有講嘅，之前咁啊，依家應該少啲啦，因為而家嚟到十月啦，咁可能講下半年咁樣啦。咁咧就會講下幾時開始減息，咁跟住就令到咧就呢個利率期貨就顯示，市場預期呢個嚟緊加可能加 0.75 嘅機會又少咗啦，咁咧又會開始炒下呢一啲嘅。咁咧但係美聯儲嘅講法有冇變過咧？其實都唔。冇嘅，成日俾人話佢變啦，其實佢哋只係望住個經濟情況去做貨幣政策啦。咁咧最新有講話嘅就係美聯儲嘅梅斯特就話喺通脹降至2%之前咧就唔會做出緊縮政策嘅。咁啊算係重新佢哋可以即係通常就解讀為重新鷹派嘅發言啦。咁但究竟呢啲立場同之前有冇唔同咧？其實你睇翻幾個月前，譬如七月咁樣啦，七月就已經係嗰啲美聯儲啲會議紀要咧，呢、這個係。白字黑字寫住咗，其實佢哋都係講緊呢啲嘢，咁所以咧，即係呢個係一路都係咁樣嘅做法，即係你成個加息週期，今年全年都係開始，今年先係開始啦，咁就冇話係點樣去特別有一啲好改變咯，但係中間就會有好多出嚟唱好想唱好嘅時候，咁預期就會話啊，即係差唔多啦，加到咁上下就要減翻噶啦，咁樣咯。
咁咧就呢一個嘅債息就繼續去抽高啦，呢個亦都會影響住股市繼續受壓嘅。最新咧就同埋美匯啦，美匯都係跌翻少少，都繼續彈。咁所以整體嚟講，大方向就係、是，當然你有啲短線咧，真係要自己睇即時嘅情況嘅。咁大方向咧就係、是、美股弱，然後美匯強。咁即係大方向你要做嘅咧，都係去揾機會就係、是、做淡個美股啦，然後就。做好的美匯，做好美匯其實即相對不是只看咯，即上個禮拜咧寫咗個 Juna， 上個禮拜一出咗，即再前一個禮拜寫啦。咁咧就嗰、那個題本身係想講嘅，做淡美股，做好美匯嘅。咁咧。但係咧，就佢就改咗做看好美匯，咁就可以唔係淨係齋看嘅。當然啦，最簡單，大家覺得其實做多咗嘢都係有風險嘅，最好就乜都冇做，咁啊揸 cash 咁樣啦。咁當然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合理嘅選擇。咁另外，究竟即係唔係美匯就唔係淨可以睇啦？就算大家可能少去炒一啲嘅即係嗰個外匯期貨，咁大家可能少去炒，但係都有一啲之前上次有講過譬如我見到平時大家有時都有問添，就係、是、有啲 ETF 可以做嘅，咁即係最簡單咧就係呢、這個。USDU 咧呢一隻 ETF 咧就係做好美匯做淡其他貨幣嘅，咁槓桿低啊一倍嘅啫，咁呢一個啦 USDU 啦，咁另外就仲有一啲嘅 ETF， 譬如有 ETF 就可以去做好美匯做淡 yen 嘅咁樣，咁呢啲就啊係咪呢啲嘢好高風險咧？咁如果佢挫得勁就當然係啦，但係佢本身個槓桿就唔係勁，譬如呢一隻係得一倍槓桿，咁你見到都喐得唔係太多，其實反而大家可能係啊嫌悶添個尾即等咗咁耐啊，你先升得嗰咁少咁樣，咁係比較慢啲嘅，因為佢就係得一倍槓桿啦。咁就大致上係咁啦。咁、那個美股啦，我哋可能大家少少種炒匯嘅比較少啦。咁你譬如睇個美股個納指咧，整體上咧，我哋 mark 下究竟呢、這、一個即係下降軌咁樣係啲咩情況啦？呢、這、一個就係、是、嗱，呢度2022年啦，咁即係呢一度咧就係今年年頭，咁就如果呢個下降軌幾時開始，大約係上年年尾、今年年頭，今年年頭破落嚟先比較確認啲嘅。咁呢度啦，其實破呢個位啦，即係呢個亦都係一個例子啦。嗰陣時咪破嚟之後咧。有彈的嘛，但是有彈就是一個向下破的過程，所以你看其他嘢都是一樣可以 apply 到咁樣睇啦，即係一個試咗向下咧就要小心啦，因為佢已經係向下破緊啦。咁呢度拉到個下降軌落嚟啦，咁而家仲喺呢一度嘅，甚至再呢、這個即係成個大啲嗰個下降軌啦。咁咧就算短啲呢度咧，就呢度咁呢幾日咧。花花地啊，即嗱呢個我哋放大翻啦，如果你睇，咁呢幾日咧其實就係彈咗少少，又延續緊啦，即係仲行緊呢個呢個通道，咁啊暫時仲係一個偏遠啦，咁而家繼續都係，咁又可以望埋個小時圖添，咁啊都偏遠啦嚇，咁啊都即係做始終嗱做淡一定有風險嘅，咁永遠，但係如果你話除咗睇走勢，睇埋。一啲嘅計量信號啦，咁又睇啲 quant signal 啦，就都係弱嘅個美股，反而港股好啲喎，即係比較可能大家會驚訝地啦。但係呢個好短線嘅啫，咁只係睇緊，咁就所以呢度就會睇，起碼就唔會話啊，而家就好快去入場去鬧啲。譬如啲大型科技股，咁大家可能都會覺得係一啲長線好睇好嘅選擇啦。咁啲Google 啊、Apple 啊、Tesla 呢啲，咁但係整體個市咧就仲喺個受壓當中啊，咁都係小心為妙啦。咁暫時嚟講，咁咧講翻個恆生指數，恆生指數咧，因為尋日啲中概股都係跌嘅，納斯達克中國金融指數收跌 2.7% 啦，咁自然港股今日都係低開160點左右啦，開報17,847點嘅水平嘅，咁啊而家暫時都係同頭先嘅跌幅差唔多，咁咧即係變咗同個美股走勢情況有啲似啊，即係彈少少又落翻嚟咁樣，咁就都未話有一啲嘅轉勢出現到啦，暫時所以。去揀咧呢輪，大家有啲問題，譬如啊邊啲即係跌咗點樣，或者邊啲點樣睇咧？咁就去揀咧，就都唔揀啲即係大股啊，比亞迪都跌緊3% 啊，即係都唔揀呢一類型啦。咁去一去個廣告先，轉頭睇下大家嘅留言啦。
有少少尷尬嘅，即係反彈之後再落。暫時嚟講，個牛熊街貨方面咧，變咗係熊證偏多啊，反而係咁啊。睇下最新尋日嘅嗰個數啦。原來牛又多翻啲喎。嗱，熊證而家咧有52%啦，牛係47%啦。咁熊證重倉位係18,500嘅，牛證重倉位係17,300至10,000依呢個200點一個區間。轉翻100點一個區間添咁啊，好睇啲。咁咧，即係如果有過千張嘅咧，就係得重牛咁17,400至17,500。咁哇都好近啦，因為而家17,800。咁咧，只要落一落，都未使破10月3日個底啦，即係已經可以殺到呢一個重棍咯。咁就都唔建議買牛啦，即係始終大方向就比較偏弱嘅。阿 Anis 就話啦，油價點睇咧？可唔可以重上90？咁如果話睇呢度咧，90好近啫，即係90可能係一個心理關口啦，但係呢度好近啦。咁呢個 WTI 期油啦，由6月拉落嚟呢個下降軌咧，其實開始突破嘅，咁就變咗可能冇咁淡，咁啊唔會去做淡。但係究竟係咪要做好呢？如果你話呢個下降軌開始突破啦，比較明確啲咧。要再強啲，咁起碼就升穿90.19，反而就未必會話啊90呢個關口係咪點樣樣會唔會突破，反而係呢一個90呢個關90應該90.19啦，大約90蚊邊啦，反而係一個分即係最短時其實係佢反彈第一道阻力，即係而家就仲未上到啦，咁都唔會去做好個期油啦，尤其是係呢一輪咧。咁大市場之前都有講過啦，期油咧係成個係好弱咁樣嘅下降軌出咗嚟嘅，咁最新反彈咧當然都有啲消息配合，呢個亦都係炒呢一啲嘢難嘅地方啦，因為最新咧就 OPEC 係減產啦，減產幅度比預期都高啦，咁啊而家拜登就話啦，對呢個決定感到非常之失望。咁喺 OPEC 減產之後咧，就會尋求石油方面嘅替代方案嘅。因為之前咧，美國就有嘗試去阻撓佢哋嘅減產，但係失敗啦。甚至咧，拜登即係想去親自去出面咁樣樣去要求，但係都唔得啦。咁而咧，即係今次嘅減產咧，就會可能有一個NOPEC 嘅法案就會重新出現喺美國嘅議程啦。咁咧就會係令到美國政府可以起訴石油輸出國組織成員，佢哋操縱能源市場。咁可能咧就話要尋求$几十亿嘅賠償喎。咁咧法案就之前咧就喺兩會咧得到兩黨啦嚇，國會得到兩黨嘅廣泛支持啦。咁啊，睇睇呢一個咁嘅風波會點樣，再點樣去走向啦。咁油價弱嘅，但如果你未必會真係去做好油嘅，其實甚至做都唔做，但好淡都冇話特別想做嘅。其實而家個期油，咁咧油股咧相對比期油強啲，但係都會震嘅。咁譬如以883為例啦，其實之前有曾經向下破過之後彈翻少少，咁呢一度咧就未收復翻。嗱呢度，你呢度咧形成咗一個咁樣啊，就未收復翻嘅，咁所以未買就破翻九月中啲頂先啦，呢度破得翻上去先咯，咁就好明確係完成咗即係整固完向上咁啦，咁而家仲喺個增持之中，但如果你有貨嘅，即係之前守住嘅，咁你守呢度啦，守9.3啦，就9月尾10月頭嗰啲底嚟噶啦。咁咧就如果係話 Ox 呢啲都係啦，都繼續係偏強。咁港股個油股亦都比美股嗰邊嗰啲再弱啲啦。Ox 都係其中一隻最強嘅一隻，主要就係巴菲特係咁增持啦。咁大家會有個會唔會有機會憧憬私有化嘅可能咧？咁雖然佢哋暫時就冇呢一方面嘅消息，因為一般嚟講佢應該會傾嘅嘛，咁暫時就未有呢啲消息嘅，咁呢個都會係繼續向強嘅，咁暫時嚟講，咁咧就睇翻尋日啲港股啦，有啲啲旅遊股份都有冇係咪落埋一份咧？今日始終個市跌，阿 Judy 1910蚊入咗，而家咧其實差唔多呢啲位啦，19.92，咁同你個買入價差唔多，咁假設尋日入咧。都是这样的，其实就都是看回18.2做指蚀位，上望第一关有一个三线，因为还在这个整固里面的，就是这一个八九月这个这样的区间，但偏
偏向上的，其實它的道理，如果你說理想一點，或者譬如接下來衝破邊關可以高興一下展望一下呢，就是這裡了，就是昨天的開始位了，20.45的。因為今天的市始終跌緊，所以都會幾多受壓，同埋昨天即前天反彈完之後呢，昨天繼續是說最弱的板塊呢，就是包括咧係有車啦，同埋內房物管一系列嗰啲啦，咁都係前日反彈少少，咁你又再跌過，咁啊都即係最勁就係只2015啦，咁比亞迪都繼續係弱嘅，咁就郭靖話車個板塊係咪繼續睇淡，繼續淡啊，嗱甚至睇下你冇得做淡點，咁你做淡呢啲咧，或者都即係啲弱啲嘅板塊，如果你而家去做或者之前做咗咧，應該可以用尋日個頂啦。昨日211.8呢度又形成一個新阻力，咁譬如比亞迪為例啦，211.8做淡倉嘅指示止賺位啦，咁咧就跌得最勁嘅理想呢個就你就即係冇理由依家 put 啦，跌咗16% 就唔好 put 噶啦呢啲。但係呢個都係一隻非常之低殘嘅例子啦，同埋前幾日咪喺度醖釀下嘅，醖釀下咧就更加破咗落嚟添，好逼近月個底噶啦，即係有機會都要追趕下小鵬嘅步伐。尋日咪有觀眾問過小鵬9.68啦，依家就繼續破緊嘅，咁所以咧你呢啲咧都係。其實就一定錯過了最好的走，因為你都幾明顯呢，因為我記得那時候都有炒過一轉，你這裡已經知道是落緊嚟㗎啦嘛，你穿119都知道落緊嚟㗎嘛，咁你 OK 啦，即係唔想太短線，你睇呢個五月個底咧都78咧都好明顯㗎啦，其實全部都是咁樣啦，咁應該就向弱了好一段日子啦，咁當然是繼續去睇探啦，1910看了，剛才還有780是不是突破失敗啊 Terry？ 如果你這樣，因為有很多時候向上破完之後是會下跌的，那昨天如果你說16.7這裡就不算突破失敗，但是有個比較重要的關口的，就是16.92，咁就8月24日呢度，咁呢個咧其實就係未突破到嘅，咁但係仲喺一個呢，如果你話啊呢個唔係咁重要嘅，睇呢一個咧，咁咧其實就係一個試緊嘅過程咯。其實暫時都因為今日個市始終跌200咧，咁好多呢啲股份都有相應嘅回吐嘅，咁但係你見到佢啊落一落就去到16.3啦，今日最低，因為今日都係剛剛開市，咁都總算係有翻個承接喺度嘅。我個 app 咧，其實日陣咧跌得最勁嗰啲咧，就係啲物管啊，即係1995都係啦，即係呢啲就都係一個例子啦，即係原來過去曾經係喺最好炒嘅時候嗰啲嘅呢啲都面到嗰陣，即係嗰陣時啲股王啦嚇，或者所謂強勢股係會轉嘅喎，咁係會因為。其實所有嘢都會有周期啦，咁唔好覺得有一樣嘢永遠只係一定只係升就唔會跌啦，咁所以佢而家咧都係落翻嚟。其實而家跌得最勁就係呢啲，所以之前啲車股落嘅時候，雖然都會睇好呢幾年成個板塊嘅發展啦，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哋之前就應該都預知咗好多噶啦，咁就變咗反而係即係就算個市可能都30年上升軌啊，又或者你用任何方法去覺得個市有機會好翻，咁呢個都唔排除嘅。咁當然係難啦。其實你唔暴跌咧，我哋已經揾到啲嘢炒已經算好啦。咁咧就新一輪咧，就算個市好翻咧，其實就炒嘅亦都未必一定就係過去最熱炒嘅一啲板塊咯。咁呢個要留意嘅，所以就即係一路都唔太建議去做一個死揸，或者覺得呢個比亞迪明明好勁嘅喎，去背翻一堆基本因素出嚟先，攞翻啲資料出嚟度咁樣，然後覺得好勁啦，一定掂，咁就。唔建議咁樣做啦。咁咧係頭先即係講開我哋呢幾日咧講緊，即係講翻啲強嗰啲啊。頭先就1910啦，大家都問咗咧1910、780呢啲都 OK 啦。咁就仲有嘅1929呢個都係
即係尋日又講啊，有突破個喎。Keyphone 就話買咗啦，16蚊買咗嘅。咁上網同埋指示位，尋日有突破啦，呢、這個9月中個頂啦，15.84。尋日收得到突破嘅，尋日收16，今日都 keep 得到。同埋嗱，而家睇下今日都總算逆市先，睇下頭先好少少，但因為個市都壓緊落嚟，咁冇辦法啦嚇，咁就變咗小陰，但係都 keep 到個突破嘅。咁咧上網首先第一關咧睇翻8月22號個開市位先。16.76，然後嗰日嘅高位咧就係17.48嘅，亦都係港股裏邊一隻比較少有嘅強勢嘅股份啦。咁防守位睇14.18啦，特九月呢個底14.18，你再睇近一價可以睇14.66嘅，咁10月頭嗱，因為唔係爭好多啊，當然你破得第一個破第二個，即係機會都大噶啦。但因為唔係爭得多，咁你穿得14.66，其實就好快到下一關啦。咁不如就睇呢個啦，14.18。咁與呢個位咧，距離你個買入價大約都係10%左右，咁係一個可接受嘅範圍啦。咁就用呢、這個都好重要啦。即係呢個如果咁樣破埋落去咧。其實佢就要嚟掉頭噶啦，咁所以呢一個係個保險線啦，咁就拉翻遠咧，咁再即係逐步去睇啦，即係譬如8月嗰啲高位17.48破埋咧，咁跟住之後就睇挑戰新高噶啦，咁新高就唔係好遠嘅，咁所以真係都港股比較少有嘅好強嘅股份啦，咁呢個就冇咁受究竟個開關啊嗰度。影唔影響啦？開唔開到關？自由行幾時嚟翻咁樣？因為之前都講佢而家個方向係擴展內地，然後縮香港噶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作為營商嘅角度，係一個好合理、好適宜、好因時制宜嘅做法嚟啦。咁啊，阿 Terry 話981係咪轉勢？冇嘅，轉勢就有啲距離，有啲距離，因為咧。咁樣啦，我哋又研究一下呢個睇走勢嘅方法，因為有啲人覺得啊，呢啲睇圖又冇用咧，其實就睇你點用，咁啊用得唔好就冇用，係啦。咁咧其實佢仲呢度你仲可以連到，可能有少少突破。基本上啱，即係你仲可以連到一個下降位出嚟嘅，咁就唔算係轉勢啦。當然啦，喂佢突破到16.6喎，已經算係好啲嘢。咁有啲可能好想搏嗰啲人已經會搏噶啦。但我就冇特別想搏啦嚇，咁就比較明確就應該突破埋8月個頂咧，就明確就唔算話轉翻向上，咁起碼啦拉翻長就會見到啦。即係如果佢突破埋8月個頂，6至8月個頂啦，咁起碼就真係有機會呢度，因為50月線啦呢度，咁大致上都係佢嘅長線嘅上升軌，會唔會觸及呢個50月線可以起動翻咧？咁樣咁就。突破6月個頂就係一個，即係會係算係一個明確咁樣轉咗出嚟咯。咁就暫時未嘅，不過都有啲機會，因為始終呢個板塊咧，依家近期繼續係好多美國打壓嘅消息啦。咁呢個板塊咧就始終係一個。如果你要去諗國家究竟需要啲乜嘢，究竟需要會支持邊啲產業咁樣啦，咁就呢個就應該走唔甩嘅。咁當然中芯咧都係比較弱嘅一隻啊，睇下佢嘅。佢嘅 P/E 啊 ，P/E 都唔係好高嘅咁而家，但係始終1347啊，中芯都係比較弱嘅一隻啦，同埋呢兩個咧就做代工嘅，而且咧1347更加落後啲啦、那個水平，咁啊中芯咧就更加被制裁之後咧，咁啊之後有機會影響到獲取再高端技術嗰個可能性噶啦，咁另外就因為其實。A 股就仲有好多嘅呢一啲板塊，所以港股真係比較少。同埋如果你講半導體股咧，諗埋有一個啊，而家咪炒緊，即係周圍炒緊台海危機啦。咁咧，因為外媒話咧，而家為咗防台海衝突咧，台灣就儲備糧食㗎啦。咁啊，能源啊呢啲關鍵嘅物資都喺度儲備緊嘅。同埋台灣嘅官員咧呢期都有出嚟，大家其實已經係。啲發言比較敏感㗎啦，咁大家可以去聽下啦。咁呢度唔講太多，咁即係比較一個軍事相關嘅半導體啊，上海復旦咁亦都係一隻港股好罕有嘅強勢嘅股份。咁亦都係前排試完50天線之後再上嘅，咁所以會揀翻呢啲咯。咁就唔使等轉勢啦，直接已經係好靚嘅升勢啦。咁我哋咧。
個市啊跌緊176點，跌少咗啲，咁報17835點啦。節目時間到呢度，陣間中午再同大家睇市，拜拜。